梁做咩啊親？去邊啊？去斟茶咯。你哋出去先，我有嘢要同華安講嘅。哦，坐啊，夫人請。華安啊，你立咗大功，呢度有杯千年人參茶，好有益噶，飲咗佢啦。華安，唔該晒秋香姐。唔使客氣，趁熱飲啦。以你咁好嘅才華，應該考取功名至啱嘅，點解會喺我哋華府做下人呢？夫人，功名於我如浮雲，在下一啲都唔稀罕。況且呢度有夫人同埋秋香姐對我咁好，我留喺度做死一世都抵啊！好一個風流才子唐伯虎啊，夫人咪同我講緊嘢嘛？仲詐底，憑你高強嘅武藝、詩畫嘅才華，都估到八九成啦。我同唐家雖然有仇，不過尋日你捨身相救，夫人假假地德高望重，斷唔會恩將仇報嘅，係咪認咗佢咯？莫講我唔係，就算我認話係，夫人你到時反口，我都吹你唔脹，亦掹你唔長啦。你即係明唔明我講咩啊？你我明，不過今日唔認，總有一日要認噶。咁聽日先。咁串係。哦，我仲諗住如果你認呢，就將秋香許配俾你添。夫人，係咪啊？講過嘢冇得唔算數噶。冇錯，我就係美貌與智慧並重、英雄同俠義嘅化身唐伯虎。夫人，多謝。夫人你冇錯，係我反口啊！對於你呢種人，我宜得你快啲死啊！夫人，有事慢慢講，何必動刀槍呢？你而家求我啦咩？唐天豪，你呢個負心人，當然我殺你唔死，今日我就要殺咗你個仔，都可以泄我心頭之恨。唔好怪我坦白啊！就憑你一件番薯幾件蛋散，就想攞我唐伯虎個命，會唔會開玩笑咗少少？我話俾你知，頭先你飲嗰啲參茶，我已經落咗天下第一奇毒，一含包散。天下第一奇毒，幾時輪到你哋一日含包散？應該係我哋唐家嘅含笑半步釘至啱。廢話，我哋一日含包散係用7種唔同嘅毒蟲，再加埋鶴頂紅提煉7749日而成，無色無味，殺人於無影無蹤。我哋含笑半步釘係用蜂蜜、川貝、桔梗加上天山雪蓮配製而成，無需冷藏，亦不含防腐劑。除咗毒性猛烈之外，味道仲好好添。食咗一日含包散嘅人，一日之內會武功全失，經脈逆流，胡思亂想，以致走火入魔，最後會含包散晒而死嘅。冇錯啦，而食咗含笑半步釘嘅朋友，顧名思義係不能行前半步或者面露笑容，否則亦會全身爆炸而死，實在係居家旅行，殺人滅口，必備良藥。係咧，唔知喺邊度可以買到咧？哈！呢位老細你有運啊！我呢度啱啱就有一粒。呢粒爛嘢勁得過我嗰粒。失禮，普天之下我粒最勁。講嘢啊，講到會轉彎都得噶啦。唔信啊？夠膽拍一粒試下？你睇死我唔敢拍係嘛？就係睇死你唔敢拍，我就拍俾你睇。拍拍咪拍咯。拍！你個死仔啊！嚟啊！係啊！拍！夠姜嚟拍，唔好講咁多嘢嚟啊！睇住你，即刻嚟啊！快啲嚟啊！你當我白痴啊？戇居啊？拍！日啦！你唔戇居，係笨實啲啫。大家都中咗毒嘅時間，不如攞解藥出嚟交換當無數咧。你個仆街仔啊！你拋我啊！夫人搏唔過啊！你條命咁矜貴。入嚟，帶佢去柴房，鎖度等死。係。夫人，請你手下留情啦，何必兩敗俱傷？唔使講啦，切，區區含笑半步釘，難得到我咩？最多唔笑唔行啫。